收睇閒人有歡樂，我今集咧繼續嚟玩餐廳大亨2。咁上集我就即係都去到上集，好似有個 VIP 客入咗嚟啊。咁跟住我就今日咧係有偷偷玩嘅。琴日咧我都有偷偷玩嘅，其實咁我而家係等級5啦，咁跟住有個人生日啦，我不如俾佢揀個好啲嘅位啦，不如就俾佢揀呢度啦。咁跟住呢個 Haven 咧，我覺得佢已經做得好好啦。咁同埋咧，我有一啲新嘅嘢啦。咁跟住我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我而家咧有嘢飲同埋日式料理啦。前菜咧就有壽司卷啦。咁跟住仲有拉麵啦。拉麵就應該都好正常啦，應該之前就有啦。咁跟住拉麵啦、麻薯啦、水同埋橙汁。咁我呢度最賺錢嘅係壽司卷同埋拉麵啦。咁但係水咧，即係如果要拎水或者橙汁嗰陣時咧，Haven咧係唔會幫手嘅。不過都唔緊要啦，其實都 OK 嘅。跟住我而家就喺呢個就冇咩問題啦，應該。我搞掂完之後就可以去慢慢處理。咁跟住咧，我覺得呢位顧客好似有啲唔係太開心啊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咁終於有人嗌壽司卷啦。咁跟住有個客人啦，我叫佢坐喺度啦。跟住嚟多一杯水先。咁跟住收嗰個杯啊。一份壽司卷就已經完成啦，跟住再收一次杯啊，跟住要一碗兒童拉麵同埋一個普通拉麵。咁我而家要去一齊整啊，咁樣就會快好多啦。跟住又有人話要壽司卷啦，仲有人話要拉麵。咁壽司卷好似係嗰位客人啦，我嗰個食物好似唔小心燒燶咗啊！跟住又多一份壽司卷，咁一個兒童版嘅拉麵已經完成啦，我就俾呢位客人啦，跟住收杯，跟住呢個小朋友好似都唔開心啊！我唔知點解先。咁跟住而家嘅情況好似就係可能要慢慢去處理咯，因為而家咧再請多個廚師係要好多錢嘅。咁但係我唔肯定我而家啲錢足唔足夠啦。咁我哋陣間再睇啦。咁跟住我碗拉麵已經完成啦，我哋俾嗰位客人啦。咁跟住收碟，一份壽司卷都完成啦，跟住要一份拉麵同埋兒童版嘅拉麵啦。下一個員工咧就要請多500蚊啦。
咁新服務員呢，就係200蚊啦。我不如請一個新服務員啦 ，Go！ 咁呢個新服務員呢，我又唔知道點樣去搞嘅。佢應該都係幫我點餐嘅啫。咁跟住我已經有12蚊啦，非常之快捷啊！咁跟住其實我而家都可以買啲嘢㗎啦。趁而家好多人，即係其實咧，我發現一件事啊，就係好似我都唔使去自己處理啦。而家啲嘢，跟住我哋睇下可以起啲咩先啦。我哋首先呢，起張台先啦，企喺度啦。跟住我哋起2張凳啊，我哋要轉返佢嘅，跟住再起多1張凳啊。其實呢，我發現呢件事啊，就係暫時都未有3人台啦。咁雖然話我一直以嚟都好想試下呢件事，但係其實係非常之困難嘅。跟住我要繼續去整啊，呢邊都整一個，跟住其餘嗰啲唔可以孭啦。跟住啱啱我聽到生日歌啊，跟住而家已經有錢啦。所以我哋可以起1張台啦。啱啱好呢，我就有50蚊。我而家冇錢啦。呢個係輪椅人士嚟嘅，所以嗰張台就會冇咗啦。跟住我就拎到39蚊啦。而家非常之快捷啦，但係Haven嗰度呢，好似有啲麻煩啊。我同佢一齊整啦，不如。但係我發現我係同佢整唔到嘅。跟住而家好似都有啲空空地啦，但係覺得而家都算唔錯啦，都幾好嘅。其實我而家嗰個賺錢速度都非常快啊！呢份壽司卷都完成啦。跟住又有2個人嚟咗啊！我哋叫佢去呢度啦。但係個服務員呢，自動幫我叫咗佢哋，叫咗去嗰度啦。跟住而家呢，的確係幾快嘅。我哋呢度出邊呢，已經有1.3粒星啦。跟住我而家呢個最好嘅呢，就係服務質素評價啦，4.2啦，我覺得算唔錯啦。跟住1份壽司卷已經完成啦，我哋俾呢個客人啦。但係其實呢，而家即係因為我哋得1個廚師嘅啫，所以速度好似比較慢啊。
跟住一啱就一份麻薯已經搞掂咗啊！跟住我哋可以領取一個獎勵啦。我哋揀個壽司啦，我哋再揀個呢個天婦羅啦。咁跟住去收杯，跟住已經有人要嗌壽司啦。估唔到咁快就會有壽司人嗌啦。咁跟住我而家好似都可以起返啲嘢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起啲嘢先啦。但係我發現一件事啊，就係呢啲好似有啲貴啊！我真係起咗台先啦，因為唔係應該係起咗凳先啦，因為凳比較平啦而家，好似係咁啦。咁跟住第二邊都起一個，咁樣就 OK 啦。跟住而家都算 OK 啦。咁跟住呢兩個位呢，我之後會搞嘅啦。咁大家可以放心啦。咁跟住有個 VIP 客入咗嚟啦。咁要一個單人台啦。咁跟住個服務員呢已經幫咗我啦。咁我不如首先，我而家改個名先啦，不如。咁我叫佢做咩呢？我叫做 Nathan 啦。呢個名都幾好嘅，我覺得。咁跟住而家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就係佢呢個速度有啲慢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個日式料理都幾好啦。但係我哋不如嚟參觀一下其他人嘅餐廳啦。例如呢個人嘅，呢個係2.0粒星啦。都幾大嘅呢間餐廳，都唔錯啦。好似佢呢個仲有廁所啦。但係呢邊好似突然之間冇咗啊！上邊都冇咗啦。跟住呢，都要有一啲其他嘅嘢啦。呢個可以同佢互動嘅，但係唔知有咩用啦。不過今集呢就嚟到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呢，記住點讚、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